跟住咧呢一題係問啊，邊個最百厭咧？最百厭。邊個最百厭咧？我知我。最百厭啊！好，預備3、2、1，百厭先。百厭咪跳皮咯，外援咯，多手咯，周圍玩咯。遵守規矩。百厭。即係見到啲扶手又要整下啲扶手啊，見到啲筷子，見到支筆又轉下。知唔知啦？預備3、2、1，指。自己先。係。咦，自認喎，阿 J。自己講啊，自己講啊。阿 J 同阿姜都自認。啊！你頭先講嗰啲見到啲扶手喐下，我搞下。即係見到啲以前我細個咧，好中意嘢去超級市場度打下啲米嘅。嚇！我都會嘅。係咪？豆腐嗰啲咧，係啊，以前咯，我而家冇。菇啊都撳啊！唔怪得知超級市場嗰啲米全部漏晒氣啦。咁我中意插啲手落個米啲米度，係嘛？好舒服。我咁樣唔會。唔係，即係你屋企個米缸就會插隻手落個屋企個米缸。出邊？你快啲話俾大家知係邊間超市嘅，即刻去啊！真係細個。出邊有超市士多嗰啲涼米嗰啲、滴米嗰啲啊，嗰啲叫白管啊！係啊，嗰個係你年代咩？係咯，嗰個係70、80年代先有滴米㗎喎。超市有㗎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又下一題㗎啦喎。邊個係最慳家咧？最慳家。係。好，最慳家，你哋覺得邊個最慳家？係咩？嗱，睇下佢哋係咪咁覺得啦？預備3、2、1，我會覺得佢要自認嘅喎。琴日唔係話佢最大先，個個都唔同嘅，係咯，個個都唔同喎。係咪特登嘅？冇嘅。係嗱，要舉例説明知啊。我就真係慳，我就真係唔係啦，好明顯。係，因為我一票都冇。係。OK，知道你。咁你咧？你舉其實我可以好慳，我可以好慳。係。即係我好兩極嘅都，我可以。佢有時可以好。係啦。好勁。有時候可以好即係飯盒都攞埋翻嚟嗰啲。所以頭先你拎住個飯盒，我陣間攞埋翻屋企。哦，即係最盡嗱，咁要舉個例啦，即係最慳就係平時煲飯咧有就啦，我晏晝唔食嘅話，我冇飯我攞翻食。夜晚黑攞翻去食。係啊 ，OK。咁如果最豪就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啦，有啲最豪係邊個？邊個最豪？即係會做啲咩咧？你頭先話佢最惡嗰種有時就會我記得之前走 tour 啊，咁我哋有下架啦，即係佢會呢件唔要，其他都要。我以為就係電影先有。嗰唔係我真係絕對唔係冇講真，即係佢好多時咧，即係佢揀完啲衫之後咧，佢係冇睇幾錢嘅。哦，佢直接即係佢唔理。係靚嘅話，但係我揀嗰啲都唔係貴嘅牌子啊嘛，因為即係都跟住我就原來佢咁勁。唔係咁，因為佢有個底氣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佢心目中貴嘅牌子係邊一類咧？我覺得有問題㗎。自己嘅唔係我㗎。唔係你啊，你嗰個仲貴喎。唔係我㗎。阿 J 都有拎飯盒嘅習慣。阿 J 邊度客先唔知喎。嗱，阿 J 佢係有拎飯盒，跟住佢又要嗌啲炸雞啊、pizza 翻屋企，即係兩全部都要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客人。阿 J 我諗即係翻到屋企你又知係小氣咯。冇亂咁吹水喎。哦，嗰餐飯好似仲未。係咯，嗰餐飯都仲未分先。你都講好 OK， 知道啦。尷尬啦。跟住有一題特別少少嘅，大家可能未聽過嘅。係。你哋覺得咧？你哋4個之中邊個最好聞咧？邊個最香咧？最香啊！我有經驗。係啊，好似阿姜係好熟悉噶嘛。你哋覺得邊個最香咧？呢個。俾阿姜講。我成日問佢哋嘅。係，因為你係品評嘅專家啦。好似其實 Eden 同 Stanley 係 OK 嘅。咩意思啊？唔係阿張唔會解釋啊！等陣先，你係唔香啫，咁有啲臭。我冇話你，我冇，因為佢會噴香水。我都會噴香水㗎。噴咗啦。唔好咁樣企開先，你冇咁樣聞下先。你冇咁樣一陣間啲香係水。喎，香過喎。你啲香水唔gel 啊嘛，gel 頭啊嘛。咁都要指啦，準備3、2、1。邊個最香？指自己。Sandy 因為係想覺得自己啲貨我知嘅，因為 Stanley 好知靜嘅，佢都係咩？即係 I mean 佢都會噴香水啊，跟住同埋常健身係咪關事咧？即係多啲沖涼啊，健身幾轉，經常諗唔到係咩？你呢個關咗啲行，我健身都沖涼。
OK， 咁嗱，大家係咪了解咗？應該係了解多咗佢哋啦，唔該晒佢哋啦，俾掌聲佢哋。因為唔係講笑，呢啲問題。琴日數唔夠咩？琴日數完啦。OK， 咁我哋係呢個位開始。係啊係啊。邊度啊？回翻間續啦，阿張掉晒。之後你你第一個跟住我第一個啊嘛。跟住到伊達。就4個輪流咯，即係如果阿張開始先就。哇！呢個角度有啲難喎，呢個角度一嘢就飛咗去。知驚啦咩？唔好咁快戴頭盔住，第一嘅係嘛？嚟啊！嚟啊！預備。第一個有最難。哇！咁認真啊，要有啊。會。係 OK， 係啊你。冇問題。成年會。點解咁嘅？工作人員咧係有講到嘅，只要咧嗰個圓圈個直徑係圈到隻貓咧，都係計分嘅。好，表家隊先得1分啊OK， 試佢。OK， 熱身啫。後追。OK。後追。嗱，所以 Stanley 依家勁啊，熱晒身㗎啦嚇。喂，哇！不如俾 Stanley 一指收。好。哇！中咗全家福，所以得2分啊！知咩要讓啊嘛？喂，8中係有練啊嚇！知咩要讓啦？而家領先啊，3-0啊！好認真啊，我哋。好，要後追啦。喂！嗱，力度係好有㗎啦，係喎。好驚，輕輕一拋。係喎。好啦，想去到台下俾工作人員係咪？好，阿張又嚟。嗌係咪啊？嗌成咧。OK。咁好悶喎。贏到悶啦係嘛？再嚟得唔得？好玩啊！再進全家福，再得2分，而家2分領先。係啊。OK，有得追嘅。中自己咪得啦 ，OK 啊。喂！哇！中到多我嚟嘅，追一追先。呢個係多運動嚟嘅。係啦，我得1分嘅。你真係贏。運動好重要，所以中咗先。阿張啊！追啊！讓一讓先啊，好，跟住。冇啦。喂！哇！跟住小命令再出翻嚟 Dream Out 呢個叫。OK。好。哎呀，都要俾啲面大家。運氣用完啦。下中咁好，睇下點啦，係咪有策略啊？依家，喂，好，再輕輕一拋，一路你試下細力少少，捨棄一切啊！有，哇！運喎今日。喺好 easy 佢嘅招風貓嗰度略過咗，唔緊要 ，Stanley 再嚟，哇！其實喺上面跌落嚟有數。OK，佢上追啦，要認真要追啦。好，認真啦，而家真係嚟啦。OK，冇問題。你哋大我啦，你中到一個，你哋練定個奶定筋啦。嗱，你中個2分，我中個2分，佢唔好入，咁就打和。係，仲有得和嘅，中個2分。好啦。OK，我將會派出姜濤，放心。OK，喂，佢好心急喎真係。可能依家嗱都係睇翻表演賽，遠嘅賽，嚟。不如試下嗱，你由呢度如果中嘅話，直接俾你。我哋就算。係啦，如果你呢度中嘅話，直接俾你。係咪丟咗？係咪丟咗？我哋4個一齊搬起，放心。好，OK，中咗一贏啊！喺度做後片啦，後面一個啦。俾啲掌聲佢哋啊！我都想你中啊！聽我大佬。嚟啦！你知唔知佢洋菜？我哋大鑊。準備啦！試啊嘛！等咗好耐啊！過得，我好中意幫手啊嘛！同埋你都累到我咩啊？真係遠嘅喎。點會啊？幫你拎住啲咪，幫你拎住。我話最輕啊，尋日。嚟！你拎住，幫你拎住。
等陣先，你有冇啲咩想講？你咧？希望安全。你唔使緊張㗎。你諗到點上未啊？你唔好 pull up，你要真係所有力聚晒落去。喺後面放。影相喎，我影相 ，OK。好要好實好難。Let's go。OK。繼續喐下啱㗎啦。哇，再行埋添啊！好，右邊嘅朋友，好到右邊啦，拎埋去右邊啦。哇！OK， 哇！寬容啲啊，即係你寬容啲。OK， 可以啦。好，唔該曬，喂。一啖汗，哇！出汗喎，係咩感受咧？而家係做完一 part 健身，我 feel 到個大髀炸裂，哇！勁啊！熱晒身嚟咁，全身嗰個肌肉㗎嘛。唔係你私底下 side back，然之後就叫佢哋抬轎啦。勁啊 ！OK， 我哋再一次俾掌聲幾位啦，好勁啊 ！Stanley 好明顯留咗一手啊，頭3圈全部得分。OK， 咁啊，今次呢個表演賽完成啦，耶！係啦，我哋再一次俾掌聲佢哋，然之後我哋有請 Eden 留低，另外3位去到後台休息。之後睇翻啲片好玩，即係飆緊嗰下係嘛？係咪？頭先應該再飲多幾支水。哇！爭得幾遠啊？係咪好？你嗱講真，老實講，覺唔覺得佢哋可以hold 到即係咁耐先？到佢哋嘅體力有冇上心？Eden 爭啲，即係 feel 到阿 J 係 firm 啲嘅。OK， 咁應該可以加入之後，如果有其實我覺得每年可以都玩下呢啲，每年都玩。咁你要贏先咯喎，你要努力㗎咯喎。下次鬥射波。OK， 就咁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啦今日啦難得嚟到見面祭有咁多 Mirror 近距離，其實都可以有多啲同佢哋傾偈嘅機會啦。咁真係有冇一啲時刻咧，即係喺過去嘅時間係真係俾 Mirror 鼓勵到，即係俾佢哋觸動到嘅時刻啊！每一段時間都收到唔同嘅Mirror 嘅一啲 DM， 即係各位嘅一啲 DM， 其實真係發覺每一個人嘅故事其實都激勵翻我哋，係即係有時睇到自己嘅一啲作品啊，可以影響到唔同嘅人嘅時候，都發覺真係真係好開心可以做到呢一行，可以帶到一啲正能量俾大家。咁同時間即係每一位你哋個人嘅好多嘅經歷都反轉鼓勵翻我哋，所以真係好開心。今日可以共聚一堂，共聚一堂嘅感受啲兩年，共聚一堂你一齊享受呢一個大家互相陣間可能有見面啊，可以分享你哋自己嘅嘢俾我哋聽，所以好開心今日可以有呢啲機會同大家傾。係。咁喺即係頭先你都講啦，有好多佢哋嘅説話可以鼓勵到你啦。最近好似都有好多Mirror 咧，佢哋反而有 dance challenge。即係用你嘅歌去跳翻舞俾你睇，你係咪都有啲驚喜咧？即係佢哋都跳得真係好勁。係，我覺得最開心嘅係我覺得以往可能香港對於跳舞啊呢啲嘢，可能都係稍顯冷門多少少。係，可能以往嘅音樂冇太多跳舞員，咁亦都好開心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嘅作品可能有啲跳舞嘅一啲嘢俾大家。咁我就覺得大家都可以多啲去跳舞，因為我覺得跳舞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件事，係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一齊係啦，陣間心中跳啦，因為陣間都可能會跳。咁難得1年1度呢個機會啦，即係喺佢哋俾即係 Mirror 俾你嘅心意或者書信好多啦。如果你係有機會都寫一封信俾佢哋嘅話，你會想同佢哋講啲咩咧？依家用言語去話俾佢哋知。寫封信啊，係啊，咁尷尬。諗下先啊，即係你會想同佢哋講啲咩？我不嬲都都係將自己嘅 message 擺喺我自己嘅作品入面。係啊，咁
既然係咁，咁我就用下一首歌嚟代替呢一封信啦。係咪睇得幾我自己 OK ？OK 好。 OK，咁就將個台交俾你。嚟啊！呢首歌就琴日唔同嘅。踏正深宵一刻，歡呼跳舞，和同伴鬥快喝醉，睡上寫個問號。祝願你想怎麼生活也安好，充滿自信，有難題會解到。聽朝起身請注意天色有壞有好，鐘擺不改節奏係同隨年長高，怎麼去用最好的心情過一日？想讓你知道 ，Oh baby would you stay？ I'm counting on your birthday。Honey bunny sunny day， 多少希冀，我會被去識心的年紀，願望在每刻儲起。You're perfect in your way， 來迎着各種天氣。Honey bunny sunny day，I'll be waiting for you， 想費盡這心陪你。有時有笑停不住，開心的感覺藏不住，一日天一切留不住，想親口講句 I love you， 這季節太遠氣太泄氣，人人好酸，當笑着找到眷戀。呢度我會被去死心的年紀，願望在每刻儲起。想嘗試又不完美，仍舊要做你自己。不需找到理由慶祝，只需找到你。環繞紛擾的世界，未會生死。但你遇上再安撫 ，I'll do anything for you。哇！你哋跳得好喎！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唔該晒姜濤 ，thank you， 可以翻到後台。哦，總之24塊裏面得12塊係拼到埋一個砌圖。但係其他啲同學就一樣，但係個型一樣。係啊，你可以係。我係唔清楚。唔緊要啊，你唔係同一隊嘛。我琴日睇 playback 嗰陣時，好似好搞笑。唔會嗱，俾個 tips 大家，砌咗個面先咧係容易啲嘅，砌晒個面先 ，OK。好，睇睇工作人員都準備好㗎咯喎，咁我哋數3聲就開始㗎咯喎，好，預備，3、2、1，開始。而家開始啊！而家先啊，嗰個收集嘅情況嗱，嗰個 hello 你好，上嚟呢下咧爭2-3秒嘅，爭我自己嚟啊！我哋幾個嗱，我哋上嚟已經佢哋有冇考慮過攤咗一隻砌圖出嚟先啊？逐張先見到先啊！姜濤而家係睇緊1張啊！
係啊，我係完全好似唔需要喐咁啊！你都幫下手啦，free ride 都掂喺一齊頭。已經砌完。唔會啊！喂，咁快嘅你，黐線！循例都掂一掂啫，求其攞一兩塊掂下先，參與下先。你呢個咁識有兩隻啦。哇！真砌得好快喎！呢個字嘅，呢個字嘅，呢個字嘅。我知。你唔啱啲知道唔啱啲就擺開啦。咁樣。個面係上啲喎。咦？咁我哋塊面可能唔啱喎。誒，啱呢度有邊樣？呢度有邊樣？呢度有邊樣？好 check 一 check 先，工作人員 check 一 check 先，睇下啲筍位係咪啱先。好勁喎！呢度我砌完㗎。冇啊，佢哋係一沓嘅，真係一沓嘅。喂，我哋都好勁啊！其實都好勁，好衰。唔係，因為佢哋真係有嗰個技巧，就係先砌咗個樣先，砌完個樣咧，其實就好容易成。令佢 firm 嘅程度，啱啱一沓拎出嚟啊！第一張佢已經係 firm 擺喺度，第二張 firm 擺喺度，超勁！係得兩張啫。證明係每個人都有佢天生嘅優勢，恭喜晒！咁啊，個個都咁勁啦，幾位都堅持要砌埋喎。其實 OK 㗎啦，我覺得砌可以砌埋啦，爭一張就係咪想隻畫面好睇啲啊？黃色呢個佢哋都係爭好少啫。我哋頭不如有嘅，差唔多。